星期日啊，尖東幾多人？係啦，全部都係普通話。陽光太大啦。係啊，喺條片都聽到啦，係咪？前面嗰度紅磡杏花村九龍呢邊，香港望過香港。相傳話喺山頂隻龜落到嚟，即係會剪，就啲風水學唔知講乜講乜，唔敢講啊！而家唔知會唔會錯啊？全部都係我哋嘅同胞啊！後邊又係我哋嘅同胞啊！